我平時最中意做 gym， 搬鐵馬 easy job 啦。唔好誤會啊！我平時最中意影靚景㗎。平時影相要對 flow， 返工就要對曲。身為一個 J 人，我最中意就係平時 plan 好晒所有行程，所有嘢都了如指掌。而我返工嘅身份係一個接待員，當然要清楚了解每一個活動內容，咁先係一個稱職嘅行走的 GS。Hello 小姐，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？想問下咧，陣間場 show 係幾點完㗎？今場 show 10點左右就完㗎啦 ，enjoy。唔該晒。我平時最中意做人肉 Google Map 㗎啦。唔該，想問下地鐵站喺邊度咧？嗰度。所以喺呢度我都係一位大委員。平時喺街度俾人問就梗係可以話呢度嗰度啦，但係返緊工。唔該，想問下213段喺邊度咧？前面轉右就見到㗎啦。唔該晒。但係返緊工就梗係要更加清晰咁指示我哋嘅賓客啦。我平時最中意做 free rider， 有班後生仔去 carry， 輪到我出手啦。不過返工就唔好做 free rider 啦。一齊合作就可以快啲出餐。準時收工，做得好就有機會升職加人工。咁我都可以快啲有嘢飲飲啦。咦，你哋樣樣都最中意，咁究竟你哋最中意做啲咩呢？我哋最中意，梗係返工啦。